Hello，大家好啊。我叫 Clovia 啦。咁如果係你哋睇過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你都會見到我係其實之前有拍過好幾個關於公司嘅短片出嚟嘅。咁啊，實不相瞞，我啱啱已經試過係有用咗唔同嘅 Apps，又或者係一啲拍攝嘅工具，嘗試係喺個電腦嗰度，即係電話嗰度去做個 record。咁但係我發現用咗好幾個唔同嘅 Apps 咧，佢都係唔知點解冇得 record 嘅。就算有都好咧，我都需要去俾錢佢先可以 record 到我而家拍嘅呢一個有聲有畫嘅短片咁。所以我放棄晒所有嘢啦，嘗試下淨係用我部電話去拍就算啦，唔搞任何 filter，唔搞任何 background 嗰啲嘢成。咁就我又再講多次啦。咁我嗰個公司概念咧就係講有環保嘅理念去擺咗入去室內設計入邊嘅。咁如果嗰個理念嘅來源係啲乜嘢，你可以睇翻我另外一啲短片啦。咁而我今次拍呢一個短片咧，係純粹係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近排我自己嘅一啲生活嘅情況出現咗啊。咁可能我間唔時我都會喺呢個 channel 嗰度 share 一啲我揾到一啲靚嘅嘢想 share 啊，有啲靚嘅 design 想 share 啊，咁亦都可能係會擺喺我個 channel 嗰度嘅。咁今日我就想講一個比較誒叫做古怪少少嘅一個想法嘅一個短片咁樣樣啦，亦都係試嘅啫。呢個短片我都唔知係有冇人睇嘅，基本上就係咁。就係話說我上個禮拜我就係有一個朋友嘅即係安排咗個飯局咁樣出咗去食飯啦。咁然後就佢帶咗個長輩咁樣出嚟一齊傾偈咁樣樣，見個面咁樣樣啦。咁但係個長輩咧10句以內都唔夠咧，就即刻就問我：佢點解香港人而家咁少人醒覺嘅咁樣樣？咁我對於醒覺呢個字好敏感啊，因為我個人好 V 混混嘅，我好中意睇一啲 New Age 啊、外星人啊嗰啲 channel 嗰啲片嘅，經常性吸收唔同嘅學派啊講嘅一啲可能預言啊，又或者係點樣樣揚升啊嗰啲咁樣樣。即係如果假設係你有了解過身心靈啊嗰一 part 嘅嗰啲資訊嘅話，啲什麼揚升嘅醒覺，我經常性係會飄出嚟彈出嚟嘅呢個字係。咁我一聽到佢呢個字，我就即刻聯想到係咪我需要係喺個靈性上面、精神上邊嘅層面要去升華、揚升啊，咁先至可以做到個醒覺個效果咧咁樣。咁我就好奇問佢啦，啊你講緊嘅係邊一方面㗎咁樣？咁跟住佢講嘅嗰一方面咧，原來就係意思係話，即係點解香港人係對於一啲不公平嘅事啊、不公平嘅對待啊、一啲無理嘅要求啊、一啲政治打壓啊之類嘅嘢，會係咁冷漠、咁無情，即係之類嗰啲咁嘅嘢咧，咁樣樣。咁跟住即係我就覺得吓咁得意嘅呢個時代，即係呢個時間咧，應該係話去講呢一件事。咁跟住我就話啊，其實身邊係有好多人啊，朋友話 even 係就算係移咗民嘅人都好，佢哋都好去宣揚呢一個理念嘅喎。即係當然我哋唔係用一個所謂醒覺嘅嗰個字嚟去講呢件事啦，而係講話啊，大家多啲同理心啊，大家為人着想下，唔好下下都咁口黑學啊，即係唔好咁腹黑啊咁樣樣。為下其他人去諗下點解人哋會做呢一個決定啊，或者有個咁樣嘅想法啊，先至再從而用自己嘅一啲想法啊，或者係一啲經驗啊，去分享俾對方聽。其實個世界唔係咁差啊，即係之類嗰啲咁嘅嘢嘅。咁跟住佢就突然之間好極端咁樣樣去講話冇啊！我身邊嗰啲人全部都唔係呢啲啊，個個都唔 care 呢一件事啊咁樣樣。咁跟住我就會覺得，喂，咁你身邊嘅人 care 啫，唔代表全個香港人冇人 care 噶。即係我就即刻彈啊，有好幾個 YouTube channel 啊，有好幾個名人啊，佢哋都繼續去展示呢個世界係有幾咁不公義啊、不公平啊。咁另外一啲人有能力嘅人，佢哋可以去做決策能力嘅人，咁佢哋咪去影響，佢哋咪去解決咯。咁當然唔係我哋星斗市民做唔到一啲嘢，做到嘅，咁但係做咗自己呢個圈入邊，呢20個人圍圈入邊係可以有所謂嘅少少進步先啦，唔好講到去醒覺咁誇張啦。
如果你連你身邊嗰20個人你都影響唔到，你唔好講話想要什麼影響世界嗰啲咁嘅嘢，多餘嘅對於我嚟講係。咁當然啦，我亦都即係再用另外一個角度插入去同佢講啦，我就係話即係今年2025年啦，係講緊係一個非常之 harsh 嘅一年嚟嘅，無論係經濟啊，又或者係生活啊，全部都降晒 grade 嘅，即係經濟就唔好講啦，即係你基本上你行出去旺角，行出去樓下條街度，你冇見到咁多吉鋪嘅，你冇見到嗰啲餐廳此起彼落，又話要結業啊，又話成個集團撤離香港啊，blah blah blah 嗰啲咁嘅嘢係好多年嚟，even 係我有經歷過沙士都好，沙士當年都冇咁誇張嘅件事係。咁而家好啦，你唔好理佢係咪通關啊，有冇人過嚟香港消費，已經唔講呢一啲嘢啦。純粹你淨係講話你自己個人，或者係你身邊嘅人，即係我每一日我都要落街放狗嘅，每一日我都會見到班狗友啦。咁間唔時都會吹下水嘅，就係話近排揾工有冇揾到啱㗎？又或者係咪做翻自己嗰行啊？咁有好多人都話，哎呀，又俾公司減價，又或者係要求可能佢又我想翻少多幾日啊，咁可以出少啲糧啊，即係之類嗰啲嘢。有一啲直情係即係轉咗行之類嘅咁樣啦。咁當然我而家都係半轉行嘅模式啦。咁但係個問題，我係咪唔會再繼續做室內設計呢？我會繼續做室內設計嘅。咁只不過係時也命也啦。即係如果有人想要 buy 呢個 service 嘅話，我係會繼續去做呢個 service 嘅。咁咁但係我都要生活㗎，我都要去揾錢，我都要食飯。就算我自己唔食飯，我啲狗貓都要食飯。咁所以我都係要揾方法去令到我自己嘅生活係處於一個 balance 嘅狀況，我先可以講其他更加高尚嘅理念嘅嘢嘅。咁我亦都直接係用呢一個切入點啦，去同呢位長輩去講啦。我話唔好講咁多住啦，食個叉燒包先啦。每個人諗好自己做好自己嗰一個範疇需要做嘅嘢先啦。我話我而家連錢都未揾夠，即係我連交租嗰個壓力都仲係喺度嘅。我處理咗點樣可以揾多少錢先啊？哈哈哈咁樣講完，跟住佢就開始嚟了。係啦，個個淨係為咗自己揾食，咁你唔去理呢啲公平，你唔去理呢啲公義噶，咁咪同我死人一樣咯。咁不如去死好過啦咁樣樣。咁我就即刻呆咗，我話咁同死，即係如果你覺得係要咁極端咁去聯繫，就係啲人唔講公義，唔講政治立場，唔講理念，你就等於係去死嘅。我唔抗拒你去要有一個咁樣嘅想法嚟去做個聯繫，但係喺我嘅立場嚟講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尤其是係都係講我自己嘅立場啦。我冇錢生活，我冇錢去交租，我自己生存唔到啦。喺香港嗰度，我仲點樣可以去推動一啲所謂嘅高尚少少嘅運動，又或者有咁樣嘅空閒時間去做一啲其他嘅宣傳嘢呢？係冇噶。如果大家係有前嗰幾年係有入過一啲地方嗰度去嘗試出自己一份力嘅話，你都會知道。你有咁嘅力量，你有咁樣嘅能力，同埋你有咁嘅金錢，你先至可以做到嗰樣嘢。一唔係嘅就係集資啊，又或者係真係多人哋去一齊去處理呢件事，你先至可以做到呢啲嘢嘅。咁唔係唔 work，但係需要時間同埋人嘅結集咁樣樣啦。即係當然係有大家係有同理念嘅事情，先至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啦。咁同埋係響今時今日2025年嘅今日。我又覺得講呢一樣嘢又太過言之過早，可以遲啲真係有呢一啲咁樣嘅 event 再發生嘅時候再講啦。即係而家呢一個 moment，我覺得大家都為自己嗰個口袋而去掙扎嘅話，就不如掙扎咗，令到自己可以生存多一日得一日先啦咁樣。咁當然啦，好快脆我就即係嘻呵下起咁用啲方式就離開咗嗰個飯局，咁就走咗。咁當然對於我嚟講嗰個傷害唔大嘅，但係只不過係我覺得佢太過激進同埋極端，同埋亦都喺我個立場嚟講，我叫
放負噶啦，呢一種狀況係，即係當然唔同人嘅放負嘅模式唔一樣啦，手法亦都唔一樣啦。但係佢呢一種佢自己有錢用啦，佢自己可能真係每一日最得閒嘅就係落街飲個茶，冇其他嘢做噶啦，就個腦就喺度不斷咁喺度諗埋啲無聊嘢。你覺得我極端講呢一啲嘢又好點都好啦，對於我嚟講係真係叫做食飽飯冇事屙嘅。咁你既然係咁冇事屙，你繼續自己病埋一邊，你自己繼續冇事屙啦，唔關我事。我需要去搵錢，我需要生存嘅，sorry。咁所以我就即係求其敷衍咗佢就算啦。但係呢一樣嘢亦都導致到我會覺得，因為前嗰排我有睇過，我唔記得係睇 view 定係睇 YouTube 啦。就係話，如果你呢一個人係負面，即係譬如我呢個人好負面啦，諗嘢，即係我覺得個世界唔公平、唔公義啊，嗰啲人就係不斷咁去傷害其他人嘅。哦，我身邊會發生嘅事情嘅呢個小世界呢，都係會發生一啲唔好嘅事情，即係可能行街會踩屎啊，隔離個師奶會㧬跌你啊，即係之類嗰啲咁嘅唔好事情就會繼續咁樣發生。咁你個人會繼續去咁鬱悶咯喺度，咁嗰個每一日都會處於一種唔開心嘅狀況，因為你一行出街你就已經係好唔開心噶啦，咁你咪會做人咪會越嚟越負面咯。即係喺我個 concept 入邊，我聽到我所理解嘅就係咁樣。咁如果好啦，我當我轉一個念頭。好啦，我今朝早我一起身，起碼我仲有份三文治食，有個麵包食下，咁叫做我開始咗一個新嘅一日啦。好啦，我行出街，我當我去樓下同埋啲阿嬸見到啲清潔姐姐，同佢講聲早晨啊，唔該晒你咁樣樣。可能佢耳濡目染啊，日日都會覺得呢位小姐姐又幾好喎，會識得同我打聲招呼喎咁樣樣。咁佢會多一個笑容喺度，早晨啊咁樣樣。咁可能我自己係一個受者，一見到有人對住我笑我都會開心少少你好啊，早晨啊咁樣。咁已經係一個好少少微不足道嘅一個舉動，而導致到你每一日所接收嘅能量係會唔同咗嘅。咁我亦都係用呢一種咁嘅方法啦，一個月、2個月、3個月咁樣不斷咁去令到自己捽勻翻我呢個少少嘅空間、少少嘅宇宙，係叫做 smooth 啲啦，即係冇每一日都係好負能量、好重啊、好唔知諗緊啲咩無謂嘢嘅狀況，咁係令到個人開心咗嘅。就算我而家搵錢都係搵得好辛苦噶啦，亦都係唔係好夠食噶啦，亦都仲盡量喺度搵緊其他方法可以令到自己生存得舒服少少嘅。但係起碼我唔再係好似以前咁樣怨天尤人啊，點解啲人睇唔到我才能啊，成日之類嗰啲，我已經少咗諗呢啲東西噶啦。咁變咗就係你要人醒覺之餘，你不如你自己醒覺咗先啦。即係如果假設我當我自己好自大咁去諗啦，我覺得我自己已經醒覺咗啦，好超乎常人嘅，好 noble 嘅一啲思想，好偉大嘅人啦。當我咁樣個人設係塞咗落去我自己度啦，我要去影響人啊，咁我咪默默用自己嚟去影響人咯。最快脆、最簡單、最直接噶啦呢個方法。而唔係不斷咁喺度反問人，你點解唔做呢樣嘢啊？點解你要覺得呢個世界係公平公義啊？即係唔會係咁樣嘅狀況咯。咁當然我都有咁樣去同嗰位長輩去分享呢一啲事情啦，都係嗰句啦，你聽到就聽，聽唔到就罷啦。咁但係我開呢個 channel，我係咪要每一日每一次都要講呢啲咁沉重嘅嘢呢？唔係嘅，即係只不過係我會覺得每一個人去做好你自己少少，嗰個做好係令自己開心少少啊。我唔係話要去做到點樣可以影響到呢個世界去點樣美好，係唔能夠冇咁快啊！呢件事係純粹係令到自己開心少少先啦，令到自己豐衣足食先啦，起碼叫做咁，你先可以慢慢地去令個世界美好噶嘛。咁我就當然係就更簡單啦。有陣時可能真係我喺屋企無聊，即係放工好攰啦，我自己識得蒸個蛋嘅，我覺得蒸得好好食。好開心，好靚仔，我自己影張相去 po 上 Facebook，已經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噶啦。咁都可以令到自己好開心嘅，即係對我個人嚟講，我比較單純少少啦。咁可能其他人係嘅，我好想出街去買個好靚嘅包包咁樣樣，咁咪出去買個靚啲嘅包包咯，都冇問題噶。最緊要係你搵到個方式去令自己開心啫嘛。咁但係當然咧，亦都係要有所控制啦。即係好似我阿媽係一個購物狂咁樣樣，佢就係會搵完錢之後，佢
佢就算係買菜，佢都唔知點解可以係變成購物狂魔咁樣去買菜。明明可能你買一斤已經夠兩個人食2日㗎啦，佢係都要買3、4斤嘅。明明係都係得嗰兩個人食㗎啦，明明佢知道嗰啲菜擺喺個雪櫃入邊2、3日就霉揼就食唔到㗎啦，佢唔知點解就係要突然之間滿足佢嗰個慾望。就係可能係嗰個蔡阿姐就讚佢一個靚女咁樣，咁佢就突然之間買佢3、4斤嘅啦咁。當然每個人嗰個情緒病啊、都市病啊之類嘅嘢係有唔同程度嘅嘅嚴重係去處理咁樣樣啦。咁我咪盡量係用我自己所認知嘅方式係去處理我自己自身我有嘅情緒病、我有嘅都市病嘅問題咯。咁我處理完啦，而我覺得可以有少少多嘅嘢去分享俾其他人聽嘅，咪盡量希望係你如果身邊嘅人都有啲咁嘅事情嘅話，咁你咪可以去叫佢即係幫對方處理多少少咁樣樣咯。咁等同於係你話同理心，你話要其他人係要有愛心，係咪講10次就得啊？唔係噶，你咪自身自己做咗先咯。即係可能我落到去狗公園嘅，我會愛錫其他啲狗仔嘅，我唔係淨係愛我自己隻狗仔嘅。其他啲狗仔有行為上面嘅問題啊，又或者突然之間打得興奮得滯，玩得興奮得滯傷咗啊，咁我都會去幫手去了解發生啲咩事啊，有冇傷到啊，需唔需要藥水啊之類嗰啲啊，去幫手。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小嘅舉動，係可以令到個世界美好少少。呢個都只不過係我天真地認為會有呢一個果，令到個世界美好少少嘅果。咁但係個事實係咪真係會有發生呢？唔知，冇人知。但起碼我做咗我自己嗰一 part 先。咁所以我就係永遠都係以自身嘅出發去做咗一啲嘢先。其他人接唔接受到嘅係另外一啲事情嚟嘅，我唔理。咁變咗就係，可能我由一段時間好負面啦，諗嘢，個世界灰暗㗎，個世界冇人識得公平公義㗎，見到啲人咧，硬係嗰啲眉頭眼額係好兇狠嘅，好有攻擊性嘅。到慢慢導致到可能我呢一年稍為好少少啦，即係由24年開始咧，就慢慢好少少啦，就覺得其實啲人都唔係話真係咁惡毒，每一個人都想身邊嘅人死啊！即係起碼我跌咗個包落去個地下，都仲有人會飄埋嚟話，小姐你跌咗個包啊，我幫你執翻，即係之類嗰啲咁嘅嘢，都有呢啲事情發生。咁我覺得已經夠美好啦。